晒金剛嘅排津少女，鮮度跨街嘅豆菜蒸沙蟲鮮巴，仲有濃度黐嘴嘅品國鯪魚煲豬踭湯。點解呢班豬肉貨嘅招牌菜要集體走佬？發現喺呢度，邊個價錢都親民咗咁多。今日去嘅呢間鳳盛酒家，可以話係長期都話講順德美食攻略。不過最出名嘅都係佢另一個朵平價版豬肉煲，連海鮮似啲靚貨都比我喺汕頭食嘅抵好多啊！嗱，死未啊？老日我哋整啲500幾蚊斤啊，呢啲130幾咋？嚟，自己再大隻鎖魚啊！網上有好多人話，你係趁豬肉貨嘅流量嘅啫。但今日我食完你餐，都真係忍唔住要幫佢拼翻，味道的確得到真傳。特別係呢煲品國鯪魚煲豬踭湯，品國鯪魚湯食得熱，呢度啲服務都好好啊。天海能料，即係唔會話，哇！我覺得佢啲湯咧濃，但係唔會焦口，好清順，哇！掂啊！鹽焗丸仔蟹更加係金燦燦到，我要帶翻副墨超先夠膽睇佢啊！選用嘅係嗰個斗門嘅丸仔蟹，係非常之高嘅，佢係一種黃油蟹嘅小時候嘅姑娘蟹。咁佢養殖嘅咧係喺台山嘅海邊養咧，佢係比較乾淨，即係可以打開個腮，你可以睇到啲腮係比較乾淨，冇咩泥。佢嘅喎唔係我平時講嘅鹹濕笑話嘅喎，係有內涵嘅喎，有味道嘅喎，就好似流心芝士咁，有種奶油嘅甜，鹹蛋黃嘅汁，關鍵係佢啲糕滿晒殼，只要你一試過咧，就呢世都戒唔甩啊！230蚊，一魚三食嘅純德魚餐，更加要試一條魚，骨肉率就都大，一碟咁多，放嘅正，都公正，每一片口感咧都係爽滑彈牙，又清甜，而且佢每一條都有身份證，係有御山標準示範嘅尖子生飯店，唔係咩普通店都做得到噶。唔知點撈嘅朋友，仲可以叫靚仔幫你撈，佢實唔會飛撈，因為食完你就會叫佢撈鳳噶啦。豆菜蒸沙蟲鮮巴作為豬肉個招牌中嘅招牌，嚟到呢度可以仲升級多一次。咁選用嘅係用貴四季菜，用我哋嘅大頭菜，用佢嘅鹹味引出佢個海鮮嘅鮮味。真係唔係我誇，入口有種鮮甜吧，再帶啲飯香味，就好似我親住去咗北海嘅海邊，吹住海風食咁，爽脆到我啲牙都別啲白，真係媽媽咪啊！真係好酸。我先啊！睇下先。豬肉煲好嘢食喎，好嘢啊！總嘅嚟講，其實咧我之前都係嚟飲炸嘅多，但今日試勻晒佢哋啲招牌菜之後，我真係大開眼界啊！我覺得佢呢度真係可以講係性價比係高嘅。總之我覺得一分錢一分貨，魚唔會話好似當你條火魚咁撳。嗱，後邊父親節又好，端午節都好，想一家大細出嚟飲炸食飯食得舒舒服服，咁我就介紹啲姨媽姑姐嚟呢度啦。